只想找一個伴，像崩壞的命盤，樣樣亦太一般，無一欄可自滿，全心厚待你，仍然功倍但事半，就是耐性最好的，亦嫌我悶，一起都給背叛。夢想越想越悲觀，誰曾如獲至寶，千金也不換。明明並不圓滿，然而若小塵滿，怎麼敢談判？你第一日返到屋企咧，你要照顧好好地身體啊。知道阿爸。誒，聽講咧，好似你講話，陳志峰係殺人兇手啊。冇錯，係啊，我發夢咧見到我男朋友，話陳志峰係一個殺人兇手，連外形都係一樣。係咪託夢畀你啊？應該係啩。哎呀，你唔好咁擔心啦。我哋而家諗下報仇嘅方法係咩啊嘛？首先，我哋會夾實阿陳志峰，睇下佢同阿葉俊傑有咩台底交易。哦。但係咩啫？但係我驚陳志峰會發現我哋喎，跟住咧佢會離家出走喎。如果佢離家出走嘅話，咁點算啊？要有一個人要跟蹤佢。叮咚，我去開門先，好兄弟，嗨，你哋全部人喺晒度啊？呢位咧就係 Pandy 叔叔，叫嗌人哋叔叔啊。叔叔好。表叔好。點解你哋喺度講緊乜嘢啊？冇，因為我細妹嘅男朋友佢，唔好再提下嗰啲傷心嘢啦。你哋我聽到話咩報仇嗰啲嘢喎。唔緊要啦，都係自己人。我想要有一個人呢，要埋身過去喎，就係呢，要偷聽下葉俊傑同阿陳志峰嘅台底交易啊。不如我嚟做啊！你嚟做？我驚你喎。你又唔使驚啦，我又冇生仔，又冇老婆。好啦，咁呢個任務交畀你啦，叔叔。知道啦。點啊，陳志峰？做咩事啊？俾陳家講出嚟啊？係啊，我俾陳家講出嚟啊！我呢個臥底行動失敗。有人喎。Hello，唔介意傾兩句啊？唔介意。你哋喺度追查緊啲乜嘢啊？我哋嘅事關你咩事啊？我想問下啫嘛，係咪陳家嗰啲嘢啊？係啊，做咩事啊？冇，我都追查緊陳家嗰啲嘢啊。不如我哋三個人一齊傾啊。好啊。我哋陳真咧，佢啱啱出院，我哋又要掂質焗佢。哦。但好似好傷喎，佢啱啱先出完院，而家又要再整蠱返佢，唔好啩？
好。佢啊想要揾我嚟報仇啊！我唔教訓佢，我唔教訓邊個啊？嚇！如果唔教訓嘅話，我唔係姓葉啦。哦。點啊點啊，有冇揾到線索啊？有啊，佢想玩你個女啊！咩事啊？做咩啊？你唔好嚇我啊！係陳晶啊！做乜事啊？葉俊傑又搞我啊！我哋又要點樣教翻佢？哦，好啊。所以啊，阿妹啊，你千祈唔好同阿葉俊傑啊！做咩事啊？我唔可以去佢間公司咩？我驚啊！我驚到時候咧又要點樣玩殘你啊！哼，我會有分寸噶啦。哼，我將嗰啲嘢擺喺門上面，到時候陳晶一跌落嚟，個頭會又要再上多一次啦。喂，搞掂未啊，陳志峰？哎呀，搞掂啦，搞掂啦！我就知道個門有嘢㗎啦。葉總，個門有嘢喎。做咩事啊？搞錯啊！好痛啊！我個頭啊！葉俊傑有乜事啊？啊，我嚟入邊啦！最衰都係我啊！而家搞到葉俊傑而家咁啊！係我錯，係我錯。你知道你錯咩？葉俊傑，你醒返！我下面做乜事啊？我下面做乜事啊？你爆晒啊！唉，你個頭嚇！我唔係毀容啊！我係毀容啊！你個頭擦傷咗，因為你俾我咁重嘅嘢，唉，而家我咪失敗咗，唔係，跟住咧又要再幫你整容，好似葉俊傑咁樣嘅樣，係嘛？我要啊！陳晶，你搞到而家咁啊！我會10倍奉還啊！好彩整容得返嚟啫，如果唔係就穿晒煲啦。點啊？係咪好靚啊？點解有啲刮痕嘅？講啊！我嗰啲刮痕做乜嘢事啊？整容師，有冇刮痕喎？可以繼續報仇添。梗係啦，你再報仇返嘅話，陳晶應該有事㗎啦。陳晶，我都唔想整你㗎，係你整我先㗎喎。而家葉俊傑點啊？佢而家仲喺嗰個倉入面。
你過去睇下。哦，知道。喂，醒啦！呢度邊度嚟嘅？我瞓咗幾多年啦？你連瞓幾多年你都唔知啊？嚇？陳子峰係咪你啊？我唔係陳子峰啊，我叫黃仕峰啊！唔好再記錯個名啦。你到底係邊個啊？點解你同我個樣咁似啊？我救你啊！葉俊傑，你做咩鎖住我喺度啊？到時候啊，陳志偉佢一定會揾到嚟呢一度啊！陳子峰，打開，打開。咁我就先喎。你喺邊度啊？救命！有人啊！有人啊！跟他沒法比，他比神完美。我愛你不起，早知心碎，先將它拆下來，擲向地。將包袱放低，不追求完美，野笑能讓我抽離，淚快將湧出了，仍可搞搞笑，廉恥別離，跟他怎可硬拼？只好專心做諧星，將單戀劇情改寫出喜劇場景，用我痛苦表情換你那好心情，留低這半條命，早知不可獲勝，擠出喜感做諧星，無力當你們送信的精英，有幸獻醜的小丑都不失敬。